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講咧個大哲學家莫言。咁莫言咧就係中國第一個攞諾貝爾文學獎嘅中國人。咁我希望繼續大家都仲有好多個攞諾貝爾文學獎嘅中國人啦，但係佢其中係一個。咁佢咧係而家用一啲好幽默嘅方式咧，就講下我哋而家嘅人生係點樣。咁我哋就同大家研究一下啦。咁我哋第一個咧就有4個嘅境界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咧就唔想返學，包括我在內最唔想返學。咁啊，跟住唔想返工，做嗰日就唔想返工。咁又最緊要呢樣唔想上醫院，最唔中意就去醫院啦。第4個境界係咩啊？全世界都唔想上西天啊，大佬，係咪啊？我哋唔想上西天。咁好啦，第2個講到就係希望。咁我哋希望咧，有啲咩希望咧？有得食嘅，我哋馬上就去食。想做嘅唔該，馬上去做。因為我哋而家年紀大㗎啦，你唔做唔記得做㗎啦，食你都會唔記得食啊。所以我哋一定有呢個咁嘅希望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咗嚇。OK， 咁第3個咧，咁我哋就係希望咧，有人成世可以陪住你，但係呢個時候係冇可能嘅，冇一個人可以永遠陪住你。當你連燈都熄埋嘅時候，你連個影都唔陪你啊，係咪好慘啊？影都唔陪你，唔緊要嚇。咁佢話我哋人生係乜嘢啊？嗱，係一食了之，一瞓就了之，一罵就了之。總之我鬧你就算數嚇，一笑了之有得笑，有得俾人激下我就笑下算數。或者再唔啱我就一走了之，睬你得牛。一死了之，最後就一埋了之。咁我哋就人生就只係了之啦。OK， 咁仲有金錢係似乜呢？啲錢對我嚟講係似乜呢？咁佢話冇水嘅時候你會點啊？渴死。好啦，好多水嘅時候浸死啊！咁所以錢唔需要太多。總之唔好俾我渴死就得啦！有樣要提醒你哋喎，喺西班牙、葡萄牙近來呢幾日冇晒電，停晒電。喂，好多人屋企冇水啦，又冇錢啦，因為我哋用個電話去買嘢噶嘛，冇電冇網絡，個百貨公司閂晒燈，超市閂晒燈。咁所以有陣時我哋都要有啲儲備喺屋企嘅，可能你屋企起碼有幾樽水啦，有少少嘅食物啦咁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講下咧，一個人心理衰老咧，就係有啲咩情況啊？抱怨同後悔就越嚟越多。當我哋老咗之後，哇，好多嘢抱怨，又後悔點解我後生嗰時唔做啲咁嘅嘢。咁第二就係將希望寄託俾下一代，唔該，千祈唔好將希望寄託喺下一代啊！好啦，到你年紀大咗，我哋仲要年紀大咗，重要嘅人就越嚟越少但係留得嚟嘅人就越嚟越重要㗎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珍惜眼前人。我哋頭先講聰明嘅人睇嘢睇得好準，佢話高明嘅人我哋睇得好長遠。咁各位，你究竟係聰明嘅人啊，還是高明嘅人呢？咁我哋又要睇下特朗普係聰明啊，抑或高明呢？咁我哋要睇下啦。咁後生嘅時候你就唔好拖累你嘅人生，到你年紀大嘅時候你都唔好咧去拖累你自己嘅人生嘅。我哋一定要享受係啦。千里中橫，你幾叻都好，你都係要有個家。你係萬眾嘅領袖，你就好似特朗普啊、英女王唔係我哋嘅英國皇帝咁，佢都要有個家。但係無論你點樣，你都要有個阿媽。記住同啲仔女講，唔該你好好對付你嘅阿媽。好啦，咁我哋仲要講下成台都係嘢。你都要有好嘅牙齒去食嗰啲嘢。當你有好多錢，
喂，你都要有命去使先得㗎嚇！成台嘢你冇牙唔食得，好多錢嚇你嚇你冇命唔使得。我哋最緊要一路風光，我哋要享受下一路嘅風光。我哋每一日行嘅路，我哋自己去享受下。你行得喐就一定要行啊！咁揀一座山，你能夠咧，你話你要行嗰座山，你拎佢唔喐嘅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住咁多先，唔該晒，希望有啲用嘅。